一方城係深圳面積最大嘅商場之一嚟嘅，可以喺度行足玩足一整日嘅。咁我哋而家臨近聖誕節啦，就見到佢哋有呢個聖誕節嘅裝飾都係非常之靚。見到呢條龍就係一方城嘅地標啦。咁聖誕節啊嘛，佢而家咧仲整咗個聖誕樹裝飾添喎。聽到夜晚係仲有飄雪嘅，係勁靚嘅場面係。哇！呢度仲有啲人喺度放白鴿喎，見到啲小朋友啊，入去玩得勁開心咯，同白鴿玩，有得餵白鴿咁樣。我哋放大嚟睇下，見唔到啊？個 BB 好可愛啊，同啲白鴿玩緊啊！咁我哋今日咧就嚟到呢個一方城嘅 B2 層啊！咁一方城真係超級之大，啱啱喺上面咧就有飄雪喎。落到嚟 B2 層咧，我哋就行下，同大家一次過介紹下有啲咩。首先見到呢個好大嘅寵物小精靈寶可夢嘅聖誕樹，超級之大棵，佢係由超級多唔同嘅寶可夢公仔去做出嚟嘅。跟住我哋就向前行咯。嚟到 B2 層咧，我覺得呢個商場比較特別咧，就係佢有呢個喜茶茶坊啊！我見到佢啲飲品都係正常價錢咧，20零30蚊一杯就有噶啦。咁但係咧真係好香，我望住人哋職員整出嚟嗰啲，尤其朱古力嗰個，一個朱古力嗰個飲品真係望佢好吸引啊！跟住我哋就一直向前行咯。咁呢一層咧都有好多唔同嘅食肆啦，包括喜家樂啦。咁呢間咧就係食水餃嘅，食過味道都係唔錯。跟住前面咧就有呢一間叫做蛙小盒啦，咁佢係湘菜嚟嘅。熱辣辣食嘅話咧，真係一流啦。再去到前面就有呢一個熊貓燙火鍋啦，佢嘅招牌就係嗰隻熊貓噶啦。見到佢裝修環境都係唔錯。跟住向前行咧，我哋見到呢一個地方咧，就係主要係一啲寶可夢啊、卡通公仔，即係日本嗰啲動漫嘅地方。咁裏面咧就有一啲遊戲啦、機鋪啦，跟住全部主要都係呢啲手信街嚟嘅，就有好多唔同嘅公仔啊咁啊。咁佢亦都係用呢個日式嘅卡通為主角，譬如我哋見到呢一隻嘢啦，好大隻龍貓啦，就可以喺度打下卡嘅。跟住再向前行啦，就見到好多一啲公仔啦，譬如呢一個比加超公仔啊，咁樣望落去都幾大隻嘅比加超。跟住我哋就一直出嚟繼續向前行喎。咁我哋見到有一個罐頭豬嘅小主題店啦，裏面就有啲扭蛋咁樣。再一直向前行，咁其實今日咧就係12月26號啦嘅晏晝嚟嘅。我諗過呢個商場真係超級之旺，好多香港人個個都拖實啲咁樣。跟住見到眼前嘅呢一間咧就係雪糕店啦，咁佢係用12星座去做雪糕嚟嘅，咁咧價錢都係38蚊一個。咁我哋見到咧雪糕都係有得試味，我哋可以試完之後見到想要嘅雪糕啦，之後我哋先食嘅，先買嘅。去到前面呢度呢一間真係重點啊！冬日啊，見到現場製造佢咧有呢個買2送1喎。我排得去買冬粒啊！啲人都去買冬粒啦，睇下條隊幾長啊！同埋呢啲冬粒係真係現場製造嘅，所以見到係非常之吸引啊！大家都喺度買，瘋狂買排隊，呢條隊排咗好耐啦，見到。跟住我哋再向前行啦。呢個位咧就係 food court 嚟嘅，有夫婦嶺啦，之前好難排隊嘅，而家冇人排隊添。跟住咧就有呢一個成都肥腸粉，都係一啲套餐啊咁啊。跟住有間茶飲店啦，3號嘢，再向前行咯喎。咁呢度全部都係一啲餐廳嚟嘅，咁就係比較平價嘅小食啦。係啊，呢個聖香亭啦。有啲嘢都係10零蚊嘅啫，跟住有廣州牛雜、手打檸檬茶9.9，跟住我哋再向前行喎。咁見到呢度咧，全部都係一啲小食啦，都幾特別嘅，有得自己揀啊咁樣。譬如呢個咧就係桂林花甲，有專門咧就係食花甲嘅，跟住就有茶舊星球啦。呢一間係茶舊星球，香港都開晒分店噶啦。去到前面咧就見到又係茶飲店。淡馬茶坊，跟住喜式冰糖葫蘆，啲冰糖葫蘆應該係現製嘅。
就向前行啦，就係盧溪河啦。哇！盧溪河真係咧香港人購物勝地，大家都會喺度特登買嘅。咁咧，大家記得上美團，因為上完美團之後，所有嘢都係平好多 ，discount 好多嘅。跟住去到前面，繼光香鴨，即係食炸雞嗰啲。呢一間咧就幾特別嘅，有得試食嘅。咁佢咧裏面就係食嗰啲小魚酥啊、炸魷魚尾啊、鮮生魚排咁，係口立室嚟嘅。我哋試過啦，味道都係幾香幾唔錯㗎。再向前面行啦，我哋今次轉入嚟呢條巷仔啊，其實呢度咧真係好多嘢行。好啦，我真係覺得呢條小食街咧真係好過癮啊！好似咧一直向前行咁，發掘唔同嘅美食，見唔見到啊？就好似可以喺度掃街咁啦。咁咧我哋見到呢一個啦，阿金鍋貼啦，裏面食嗰啲餅嘅，跟住咧就有喜乳酪啦，就係一間自助酸奶冰淇淋嘅，就係自己揀自己想要嘅冰淇淋啦。跟住咧就嗌啊！另外去到前面咧就係呢個脆皮閃泡芙啦，即係食泡芙嘅。跟住呢一個試食咧，中伏試食，千祈唔好試。啱啱食完之後咧，係辣到喊咗出嚟嘅，嗱嗱聲要買杯飲品。跟住我哋再向前行咯喎，原來呢度真係非常之多人啊嚇，有章魚小丸子啦，跟住咧就有啲鴨可以買啦。有米陀飯團啦咁樣，或者有啲紫菜包飯啦。咁咧食物選擇係非常之多嘅，咁大家咧就可以揀。食物選擇係非常之多嘅，咁大家咧就可以揀自己想要嘅。哇！離遠咧就見到啲阿叔咧就喺度整榴蓮飛餅啦，見到佢手法真係非常之純熟啊！2、3下手勢就整好咗啦。咁價錢方面咧都係10零蚊嘅啫。隔離咧就有一間叫做榴蓮嘟嘟啦，咁咧佢就係賣呢個榴蓮披薩啊，或者賣魚仔嘅。咁我哋都買咗魚仔嚟試下啦，就係9個9左右。咁職員咧都係現場即整，見到魚仔嘅圖案咧真係好可愛，好 cute 啊！咁食落去咧味道就普普通通啦，冇驚喜都冇失望嘅，就好似台灣小食咁樣。落到嚟 B2層咧，就見到一個超級之大嘅 OLE 超市啦，219蚊大盒智利車厘子，而家智利車厘子真係當季啊！呢個車厘子望落去都好大粒，好靚喎。估唔到 OLE 超市居然有啲新鮮整嘅雞蛋仔喎！呢盒都幾靚喎。上到嚟 B 一層咧，就有呢一個超巨型嘅露天平台啦。咁呢個位咧就有呢一個巨型 pop map 啦 ，Apple of my eyes 啊！我哋見到都有好多香港人喺度打卡影相。再去到後面咧，就有3隻巨型嘅 pop map 公仔啊！而家 pop map 咧喺香港啊、世界各地咧都係好 hit 嘅。咁我哋見到呢3隻巨型嘅 pop map 公仔，真係超靚啊！咁我哋咧就可以過去打卡啦。而上面咧係一層一層嘅風景都係好靚。咁喺超市嘅隔離咧，其實仲有一個一方城嘅第2個入口位，都係第2個打卡點，就係呢一個賽車道啦。咁你行入去睇下啦。首先咧就見到有呢個賽車公仔可以同佢影相打卡啦。咁其實我哋覺得呢個商場真係好有聖誕氣氛嘅，因為咧我哋會見到側邊嘅鋪頭咧，全部都係有晒呢一個聖誕裝飾嘅裝置。見唔到啊？呢個位好靚啊！呢個係商場嘅第2個入口嚟嘅，譬如我哋見到右手邊嘅 Gaga 啦，已經係擺晒好多裝飾物喺度啦。而左手邊呢一間咧，就係重點之中嘅重點，喺門口已經見晒呢一啲聖誕嘅裝飾啦。BB 都要同聖誕樹打卡，見到啊？好，住我哋。呢間嘢個餐廳，呢間嘢嘅花店咧就係叫做野獸派啦。咁我見到咧，佢外圍呢個位咧係擺晒聖誕樹啊，
唔同嘅聖誕裝飾，咁咧就可以喺度影相打卡，非常之靚出片嘅。跟住咯，我哋再向前行咯，跟住就會見到呢一個咧，就係一個就買票入場嘅地方啦。咁咧其實佢係一啲定期嗰啲商品鋪頭啊，咁咧就可以排隊跟住買唔同嘅商品產品之類嘅。咁我哋再向前行。咁咧，其實呢個商場咧，佢係好大、好大、好大，係行足成日咧都行唔晒。我哋今日差唔多喺度玩足成日咁滯噶啦，都係未行晒嘅。我哋向前面行咧，就帶大家去一個隱世嘅打卡點啊！呢一個咧，可能因為佢比較多餐廳圍繞住啊，同埋比較入啊，比較少人會揾到呢一個 pop-up store 嘅。見唔到入過嚟咧，我又覺得好似去咗世外桃源咁樣啊！咁呢個商場咧，佢嘅嗰啲裝飾物咧係真係好靚啦，好綠化嘅嗰種感覺，嗰種 feel 啊！所以咧，呢個位望落去咧，就係好似綠野仙蹤咁樣。咁上到嚟3樓咧，就有個 food court 呢個大食台啦。咁呢度咧就有好多唔同種類嘅嘢食啦，包括就有呢個鐵板燒啦，跟住咧就有石頭鍋飯啦，跟住有呢一個粿條啦，或者係老串等咧，全部都有嘅。咁我哋啱啱行咗一圈都食咗啦。咁咧佢價錢就大概係20零蚊去到50零蚊左右。另外仲有一間煲豬公，咁食完嘢之後咧就可以買煲豬公飲啖啦。隔離仲有一間出名影相打卡好靚嘅書店，入嚟真係好有 feel， 佢有呢啲文青藝術嘅 feel， 影相打卡都係一流嘅。而家就好似行緊個時光隧道咁樣啦，真係好靚。呢間書店咧出名就係打卡位多啦。哇！呢個位真係好靚啊，真係好有 feel 咯！呢個書店真係佢裝修認真靚。Running Man 就睇得多，奔跑吧應該都有睇過啩。咁呢度咧就有間奔跑吧部落慢閃店喎。咁我見到佢啲成員啊，宋雨琦啊、周深啊，咁全部都有喎。咁如果係呢一個奔跑吧嘅粉絲，一定好興奮嘅啫。哇！呢度嘅明星真係好齊全喎，有宋雨琦啦、周深啦，跟住白鹿啦，同埋唔知咩，全部都唔知其他度。仲有一間超大間嘅 Uniqlo 啦，咁呢間 Uniqlo 咧就有2層嘅，價錢方面都睇過，其實同香港價錢咧係差唔多，即係會平少少。咁但係因為佢夠大啦，所以佢貨物咧嘅衫嘅選擇都其實有幾多嘅。